而家你搞人哋圍攻，已經見咩到第一次。圍觀啫？你識唔識法嚟㗎？我識。香港市民嚟㗎，香港出世㗎，先生。我而家同你老母講。閪，你大聲唔代表冇咩㗎？你着制服咧咪大撚晒㗎？我而家同你講。傻仔，我俾埋身份證你。俾個時間。真㗎，戇鳩。唔係行街紙啊，唔係識字㗎，你老母閪！我係律師啊，唔係行街紙。而家係1635大撚晒咩？你我係警察5443。你有身份證？我姓黃嘅。姓黃，我都姓黃。我而家俾人，我都姓黃。我而家唔撚答。我話你狗唔撚答啊！屌你老母！而家163。我話你狗唔撚答啊，傻仔！我係警員243。大撚晒！我俾警告你。警告咪警告咯！跟住咧，你喐手喐腳啊！你喐手喐腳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你再咁大聲嘅話，我會拉你又當罪。喂，大聲唔代表冇禮貌嘅。喂，我識講嘢啊！圍觀啲乜嘢啊？我記細聲啲。圍觀啲乜？我大聲中意啊！吹入！我已經俾第一次警告你。吹入！好後生喎。第二次警告。如果有邊第三次，都後生嘅喎。咩啊？你講啊！又當罪。咩係又當罪啊？點解又當罪？好後生喎。做啲乜嘢先？咩行為？你嘅出現會引到人圍觀。係啊，你講其實叫我咗佢細聲啲好啊。阿 Sir，我叫你唔好手指指喎。係喎，你又講你先邊條法例可以咁撚樣？係啊，你捉住我邊啊？好近，你行得近啊！你係咪都你冇嘢打你啊！制服管你乜你玩埋呢啲嘢，你傻仔！喂，喐過你隻手啊！上扣啊？點解你上扣啊？哦，陳花兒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我話你傻仔啊！你傻仔啊！嗌咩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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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嗌咩啊？你嗌咩啊？你講清楚啲啊！我告埋你轉頭啊！要落先啊！告埋你。我而家拉佢。哦，驚啦驚啦驚啦！冇啦呢啲啊！你咩事先？你冇本事啊！你唔係話得事啊！我嗰個叫話得事嗰出嚟。我要睇出嚟。我而家係腳佢啊！你我要睇出嚟。而家拉你。喂，唔好指住我，唔好捉我，唔好捉住我啊！你試下唔好因着呢個制服啊！屌你老母閪！你喐手啊！企喺度，唔好喐。你冇喐，你冇喐，冇喐，你喐，而家你係咪咁樣先？你係咪要咁樣啊？你係咪打我咩？口水咩口水？